Hello，歡迎大家聽第一集嘅隔牆有耳，我係隔牆。我係有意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就傾下呢個以前電視機廣告成日會出現嘅173啦。點解你講到好似講鬼故咁嘅？唉，俾翻少少 background music先。係啦，你可以繼續講。咁我就未打過嘅，我成日想打，但係唔敢打。我驚佢打完之後俾我媽鬧。我就有打過嗰個，然之後我就係俾阿媽鬧嗰個，最後好無聊喎，係一個計數學題嘅一通電話嚟喎。啊哈！男人接電話定女人接電話？係一個電話錄音嚟㗎，係個電話錄音嚟㗎，係一個電腦聲嚟㗎。跟住之後，佢會同你講話，你嘅心入邊諗住一個數，然之後就將佢乘幾多加幾多，咁跟住就叫你撳個電話，就將個答案撳入去咁樣。咁你細個唔知㗎嘛，原來你倒翻轉頭咪計到你本身個數字咯，你明唔明啊？你加即係可能佢叫你心入邊諗住一個數目，跟住之後叫你加10，再乘以3咁樣。咁你會撳個數字鍵盤㗎嘛？啊哈！佢又聽到你嘟嘟嘟嘟嘟唔係嘟嘟，嘟，你冇諗過其實我撳入去嘅時候，佢個電腦係 show 咗我撳咗咩數字落去啫？佢叫你撳落定口講啊？梗係撳落去啦，撳落去㗎。咁跟住就咁佢計翻倒翻轉頭，咪知道你本身嗰個，你明唔明啊？佢第一下已經知道你本身嗰個數計出嚟係乜嘢，咁佢之後再問你嘅問題，再加減乘除係嘥你時間㗎。最後收咗6000蚊。有冇找到數啊？梗係有啦，佢點樣寄單俾你啊？定係呢個乜嘢啊？以前啲電電話係每6秒6毫當你 IDD 咁打㗎嘛，佢係跌咗落去當你 IDD 咁打㗎。哇！係啊，犀利，犀利6000蚊我記得係。我細個除咗呢啲廣告之外，我最記得就係龍蝦大王、漢堡龍蝦大王電視機廣告。郭文輝係，新鮮龍蝦就吔多幾兩個，跟住喺個九龍城機場隔離嗰間漢堡啊！當然識依家揀漢堡。依家 YouTube 都仲有呢啲廣告㗎，成日都會翻炒㗎，好好睇㗎，我覺得80、90年代嘅廣告係好似有心機啲啊，整嗰啲廣告嗰啲人。嗰啲年代真摯啲，同埋你有冇發現嗰啲年代啲廣告呢都好千篇一律㗎，其實都係嗰類嗰多個拍攝手法。唔係，我覺得嗰個年代嗰啲廣告好多歌。啊哈，係啊，咩乜都係歌。歌係。你而家睇翻，乜都有總會歌。有啲 YouTube，唔係總會有啲 Instagram 係剪翻晒咁多年啲廣告啊！你會發現即係金龜嘜萬里望花生已經唔係金妹嘜金龜嘜係火腿。係咩？係啊，有隻豬坐喺個畫嗰個大嘅 signage 上面，然後就係咁咯。嗰隻豬，我記得佢係豬啊。盪千秋咩？佢係畫緊嘢㗎。佢畫緊嘢咩？係啊。有溝通嘅喎，記得嗰隻豬。有2隻豬嘅。係咩？就係咁樣咯，即係80、90年代咯，我覺得。全家放假出嚟玩下、飲下、食下。哎呀，兔仔帶個南瓜，跟住會彈咗粒瘤出嚟嘛。我記得嗰陣時最創新就係個花生廣告係踩滑板。花生廣告。係咁啱啱你望花生。彈吉他同埋。係啊，然後隻粒花生會彈吉他。我哋有冇印象？你唔知你有冇睇過？有個廣告係買一粒藥，之後幾粒藥撳埋，一隻變咗一粒藥。有啊，我曾經以為。但我唔記得咗嗰粒藥係邊一粒。都係啲止痛藥，然後食完止痛藥唔會胃痛嗰啲。我曾經試過想撳粒藥咯。我記得有呢個廣告。彈走咗。我覺得如果有聽眾會聽嘅話，揾到個廣告可以 post 出嚟，可以留條 link 大家望下睇下，因為我覺得其實真係撳粒藥嗰個你講緊？係啊，撳粒藥嗰個。真係完全唔記得咗喎。啊，跟住之後同埋霸王電芯嗰隻豹嗰隻兔仔。金霸王嗰隻爬樓梯兔仔，爬到有部冇電。跑步唔係咩？佢試過好多代啦，咁應該好多代。唔知啊，跟住之後我記得
嗰一排嗰啲電芯係會送一張紙，好似啊，政府嘅連住連住，黐住咧，之後睇下佢剩低幾多電㗎嘛。係啊！依家都好似冇送呢啲，依家咁真係 work 冇㗎。我抌出去係 work 嘅，但係我發現我細個嘅時候，我玩四驅啫，我會記得你要好大力攣到隻手指都痛埋，嗰條嘢先會變色，變綠先有色㗎嘛通電係啊。係啊，要變綠色咯。跟住然後發現，咦，原來大力啲又會好似原來唔高啲喎。知道嗰個，我到而家都唔知道原理係發生咩事，通電啊電係流啊係啊，發熱啊，其實係啊係嘛？係熱㗎，最後嗰條係熱㗎，最後熱條嗰條其實佢係熱㗎，應該發熱。就係咁樣咯，好正㗎嗰陣時啲廣告，因為你講到底，你最有回憶就係自己細個90年代都仲係做仔做女嗰啲時代。坐喺度睇電視喎，淨係啊，係等於依家我飯望到個仔坐喺度嘅時候，你真係嘆，你真係嘆，你真係嘆，係咪等先？食飯咯。同埋唔知諗翻轉頭嗰啲日子覺得好熱㗎，即係你可能好係熱過，中好熱。熱啊，好熱啊，好熱啊！ OK 即係你中1、2、3，我會搭巴士，熱狗好污糟，好大塵，落雨咧有個窿，啲水下面走翻出去嘅。哦，嗰個去水嗰個。係啊，跟住去到有白喺車色尾嗰個位，跟住佢去到白色嘅有冷氣吧，然後就去到依家啲金色嗰啲啦，係好經典㗎。我記得最好笑就係有一年哦，貴啲嘅喎，冷氣巴士同熱狗巴士，熱狗巴士嗰陣時平係啊，嗰陣時冷氣巴士你就算你貴啲喎。入嗰啲錢啦，你入嗰啲錢啦啊，冷氣包喎，你要拎到幾毫出嚟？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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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有啲巴士司機又冇得揀喎係好傳統，唔得喎，差1蚊都唔得啊，少個崩都唔可以上車喎你，係咪扭打你話啲人？有啲肯嘅，即你真係山窮水盡爭2毫子，你好老實同佢講話，我爭2毫唔好意思咁樣，佢就會當聽唔到咁樣俾你上車。哦，但係唔係大部分司機都肯。我比較少搭巴士，因為我同佢返學嘅。哦。我少之又少。我係去到中學先搭巴士，搭落去地鐵站，好難忘，真係好難忘。同埋我記得唔係啊，即係天氣太熱嘅話咧，你係會寧願等多一陣，等架有冷氣嘅巴士，都唔上嗰架冇冷氣嘅巴士。但係其實係蠢咗，我而家覺得。即係其實你好短程啫嘛，你即搭。即係冷氣巴嚟，你唔上。唔係，即係哦，隔熱狗嚟咗啦，就係唔搭。但係唔搭，但係呢個我想要個冷氣。呢個係好現實嘅喎，個個都係咁嘅喎。即係如果啲阿姐會裝下咁，喂，後邊佢有冷氣，俾多少咗啦，然後個熱狗就係可以冇人，然後後面有冷氣嗰個係企滿人嘅喎。我有印象。即係你當大家即係你去嗰個目的地，其實你有2架巴士近，啱啱嚟前面嗰架係熱狗，後面嗰架係冷氣嘅話，你係會去轉彎嗰陣時，你已經望下睄下後面，係轉出嚟嗰架係有冷氣嘅巴士嚟嘅，有冷氣嘅巴士嚟嘅，再望下嗰個巴士 number 係乜嘢，跟住之後咧頭嗰個巴士就冇人上㗎啦。係啊，唔係我啱講個情況。我知唔係即係我有話。啱講個情況啦。我印象中咧最鬧交就係其實唔止熱，唔止係熱。你落雨嘅時候，你都會揀冷氣巴，因為冷氣巴冇窗，你明唔明啊？唔係落雨嗰陣時你企到有啲濕晒㗎，你尤其是夏天咧，又濕又熱喎樓上。唔係啊，個問題係咧，因為我上車嗰個站係好近總站啊，咁跟住如果落雨嘅話，其實總站冇乜人上車㗎嘛。係。咁但係佢揸嚟嘅時候已經係 fit 到濕晒㗎啦嘛，嗰啲燈。你上車咧，就等於幫佢抹咗一次架巴士咁樣，你冇位坐咯。第一啦，到你要幫佢閂翻啲窗喎，因為如果唔係你不停飛入嚟㗎嘛啲水。其實都係嗰句啦，巴士凳真係污糟到你唔敢想像。你諗下，都唔係好污糟啫。喂，你諗下朝頭早6點鐘開第一班車，你諗下幾時先再抹啫？唔係每秒都有人抹緊，因為每秒都有人坐完個屎忽之後就哇攞條褲去抹。不過我覺得以前啊，以前好似冇污糟㗎嘛。係皮㗎嘛。扮皮。咁都係滑溜溜即係當然公共交通工具嘅凳冇咩地方污糟得過英國嘅 underground 㗎啦。其實 underground 咪即係啲城巴嗰啲巴士凳。而家係啊，新巴。哇！污糟到係咯，即係嗰陣時海洋公園一定會坐㗎嘛。你坐落去係好舒服㗎，但係你諗深一層係好多，諗深一層好多塵。哈哈。係好多人驚㗎。咁咪冇辦法啦，慢慢啲巴士都淘汰晒。
係咪先？同我等於我呢幾日37、8度，我望住個 MTA 站我都唔敢行落去。當然，唔會行到唔係當然好臭當然我行落去係冇乜意義啦。但係嗰件事我係諗，哇！好彩我哋全部人都唔使依賴 MTA 嘅啫。係啊，你好彩咯。有啲人真係只可以地鐵為生咁樣，冇巴士。佢如果佢屋企冇巴士，淨係得地鐵嘅話，或者自己冇車嘅話，都冇得揀啊。其實。但係嗰啲人會好自由咁，哦，我覺得我喺 NYC 搭地鐵好方便啊，去邊度都去得到㗎，咁樣。唔係，但係你佢自己喺屋企心諗話，我個半鐘頭先翻到屋企，冇同你講啫。係啊，好似我嗰日車個同佢哋事，只可以講哦，我慣咗。我嗰日車個咁同事，樣個同事住 Bayside，咁然後我話 Bayside 冇地鐵，係啊，我搭巴士落翻 Flushing 先落地鐵。我話哇，你咪打成9個字成本翻工每日，即如果要出去 Long Island City 咁樣，佢話係啊，我好少坐車，我都係搭地鐵搭巴士咁。但係佢有冇揸車嘅本身？冇揸車，佢有冇車嘅？應該冇，佢好細個㗎咋。哦，唔係咁係啊，咁咪就係咯，即係你本身個生活方式係咁嘅時候，你就會習慣咗嗰個方式係咁樣咯。只不過人係你進階咗之後，你唔會倒翻轉頭做一啲唔進階嘅嘢噶嘛。嗯，好啦，我哋第一集試播就係咁樣啦。拜。拜。